嗱，而家我哋咧就睇一個表演叫揼年糕喎，嗰啲日本仔喺度揼年糕啊。咁咧，咁而家如果睇咯，而家咪睇緊咯。咁而家嗱，呢啲係我哋啲團友咁喺一齊喺度睇揼年糕喎。係啊，睇揼年糕啦，一齊喺度睇緊揼年糕啊。係啊，佢喺度整緊啊，嗱喺度準備緊喺度，就係咁樣揼嘅喎，攞個大錘嚟揼喎，咁樣都得意喎。係啊，嗰個木大錘啊，嗰個大木錘咧就揼啲年糕喎，唔知佢點樣揼法喎，真係一陣間我哋要睇睇先得，睇下佢點樣揼法。啲年，原來係啲飯嚟嘅啫喎，係喎，都唔係嗰啲麵粉嚟嘅。唔係麵粉嚟嘅喎，係啲飯嚟嘅啫喎，係咯，咁樣揼喎，咁啊叫揼年糕喎，好似幾得意喎又，嗱呢啲就整年糕嗰啲架生啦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嗱師傅咧就嚟緊啦，呢個師傅幾型啊，哇好型啊師傅！哇！呢個師傅幾型哇！師傅就係咁樣型法啦，就係咁樣揼啲年糕啦。好型啊！呢個日本省喺度整緊啲年糕啦。咁咧呢個 Amy 咧就好投入喺度睇緊啦。揼年糕啊！咩啊？揼年糕先好影啊！傻嘅啫，精彩嘢嚟咯，梗係咯。得啦，揼完啦。